其實好多家長都係喪偶式嘅去教育嘅。喪偶式，我有冇聽錯啊？咩叫喪偶式啊？真係。啲聽眾聽。邊個三飛字？哦，三飛字，我個通同埋我媽個通。你個通，係啊。我阿媽個通，同你阿媽個通。冇錯。呢個禮拜咧，我生咗兩粒好嚴重嘅飛滋啦。第一粒就係喺個脷底度，跟住好痛啊嘛。我哋同你上堂嗰時又講話有啲痛啦。跟住我已經勁買啲廿四味喺度飲啦。咁跟住之後嗰兩日又咬到個嘴又生啦。咁成個口好痛啦。咁咧，我阿媽嘅例子咧，我屋企人嘅例子咧，我阿媽就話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咁。係啦，但我習慣咗佢咁樣表達啦。即係我哋屋企都係比較理性嘅表達嘅，即係我喺隔離嗰台國語台嗰度都有講過。跟住咧，我哋個合作啊 ELP 咧喺幕後嗰邊，咁咧佢就提供咗一紮解決嘅方法啦。which 作為一個 ENTJ 咧就覺得非常之有用啦。我試下 A 又試下 B 又試下 C， 4-5管齊下咁，希望個飛滋快啲散啦。然後咧 ELP 偉大嘅媽媽咧就用佢一個好 dramatic 好溫柔嘅 tone， 你可唔可以示範下？你要扮下。我會經過諷刺谷嗰種風。唔緊要嘅，可以啊，我扮唔到啊。會對個鏡頭我要，我會眼鑑嘅呢啲字。佢嗰種方式咧係，因為佢背景咧係一個幼稚園老師嚟嘅，咁所以咧，不論乜嘢嘢咧，佢經過佢把口出嚟咧，都會變咗好溫柔啊，好關心你啊咁樣。哎呀，咁你媽好痛啊！哎呀，陰公喎，飲多啲水啊！即係都係嗰啲咁樣啦。咁跟住當我同埋阿 EVP 咧，就大家喺度講緊呢一堆嘅 solution 之後咧，我就忽然間醒覺，就係、咦，其實我同你都真係不愧係 T 人，我哋都喺度講緊啲 solution 啊咁樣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一位 EVP 就話：咁係啊，咁唔通話，哎呀陰公啊，好痛咩咁樣嗰啲。咁然之後咧，當時其實咧，我就喺一個就係得我一個人嘅環境嗰度，然之後我就嘗試下去自己講嗰兩句嘢啦。咁你咪好痛咯，成件事錯痛，錯晒，慘咯！唔係你嗱，你喊嘅時候，我唔係咁樣嘅語氣同你講噶，係咪？所以我都話我受過專人嘅高度超嚴格訓練咯。真係啊！同埋就係以前曾經有一件又係另外一件搞笑嘅事啦，就係、我有一個朋友就忽然同我講話：哎呀，我好痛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佢咧就係真係好似作晒，真係挨咗我嗰邊啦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嗰個你翻屋企冚被啊！你又好啦，可以咁樣做真我，我俾人鬧㗎咁樣。唔係，即係我而家學識咗嘅應對方法咧，我都係真心嘅，因為其實我都係真心關心其他人，只不過我嗰個表達唔係咁咯，即係可能最 typical 會即係表達我嘅關心就係幫個人處理咗啲嘢，幫個人解決咗啲問題，令到嗰個人嘅生活容易咗咯。非常之 typical 嘅做法，然後你解決，即係呢個深刻都係可能我哋 T 排得比較強烈啲嘅就係、我哋起碼解決咗件事咧，就解決咗件事先。我想解決嗰個引起佢不適情緒嘅事，但我知道嘅，即係 Inside Out 教我哋嘅其中一個故事就係、其中一個教訓就係、情緒唔係攞嚟解決嘅。係，即係我明呢個係我自己嘅弱點嚟嘅，即係我對於自己情緒如果過分張揚嘅話，或者佢哋喺裏面太過大聲嘅話，我係會感到不適嘅，所以我自己嘅傾向會解決咗自己啲情緒。至於人哋有情緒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想，我唔係想解決咗佢咯，我係想解決咗引起佢有咁多情緒、咁多混亂嗰啲事情，希望令到個人會覺得舒適啲，係用呢種方法去去表達我嘅關心嘅。但係咧，我後來長大嘅時候，我發覺有啲人對佢嚟講咧，嗰個情緒就係佢自我價值嘅一部分，就係佢覺得係屬於係代表佢嘅身份，係啦，所以其實你係唔好諗一個方法令到佢嘅情緒會變弱，因為咁樣咧，佢嗰個 self 咧，佢嗰個自我會變弱咯。即係除同佢個自我捆綁埋一齊，就係佢嗰個情緒強烈嘅情緒。而我試圖將個情緒淋得細火啲咧，其實係即係其實侵犯到佢個自我，所以我就賴過嘢。咁講可以表達到多少少，就係因為個矛盾越嚟越大，
咁正正就係呢種矛盾嘅不適感，就係令到你本身嘅自己越嚟越唔舒服，所以就會係啱啱你講過嘅情形。通常我臨識對方，佢好似有好劇烈嘅情緒，就係可能嗰啲情緒到咗一個我自己認知裏邊係已經唔受控制嘅情況，例如嗰個人已經開始掟緊嘢啊、鬧緊人啊，或者做緊啲自毀嘅行為啊。咁喺我認知裏邊，呢個已經係超過咗負荷啊嘛。咁我所以會聽條想臨識佢嘅，但係我嘅意思就係話嗰啲人咧，其實嗰個強烈嘅情緒係同佢嘅自我捆綁埋一齊嘅，佢。即係比較 toxic 啲咁講啦，比較有毒啲咁講啦嚇，就係你唔可以攞走嗰個屬於佢嗰部分咯，即係佢直情係佢嘅自我形象嚟嘅嗰個情緒。你攞走佢，佢個反抗意識好強，係啦。我嘅意思係咁咯。呢件事都其實唔關我事嘅，係咯。我意思就係有啲咁嘅人嘅。即係如果嗰個人咧，佢情緒好強烈嗰陣時，就強烈到你一個冇辦法負荷到嘅地步，你又想手尾淋熄佢啲情緒。一方面可能我覺得係我都負荷唔到啦，但係一定唔係好似你即係你喊咁樣咯。即係我其實唔係屬於人哋喊我都想淋熄佢嘅，唔係咁樣嘅狀況。但係咧係即係有啲人佢負面起上嚟會係好毀滅性啊嘛，係咪先？嗰啲情況我好難認同嗰個人嘅情緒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即係譬如嗰人話我就係咁廢噶，咁你冇理由話係啊，你就係咁廢噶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就會話唔係咯，我真係唔係咁覺得，但係佢哋就會覺得咁我情緒你就冇認同啊咁樣咯。即係我就會處於喺嗰個矛盾裏邊。咁其實我應該點樣樣咧？即係我點樣樣先可以令到佢冇咁唔舒服咧，冇咁辛苦咧咁樣。我明啦，就係可能有陣時人哋想自嘲嗰陣時咧，可能就係。真係唔知嗰啲人點諗嘅，佢哋可能想人哋認同佢，但都可能想人哋去反駁佢。因為我發覺後來我慢慢意識到嗰啲人可能自己都唔係好知自己想點，因為我有試過好勇敢咁問呢一啲人，所以其實我點樣答你先會覺得好啲啊？我試過回答過呢個問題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有一個人佢話：哎呀，我好快啊咁樣，咁然之後就。慣性，因為我係讀舌嗰啲嚟嘅。係啊，你好廢啊！你唔廢嗰樣嘢就係你察覺到你自己廢咯。跟住然之後佢呆咗，然之後就笑翻咯。但係我係有好真誠、好認真咁樣問過嗰啲人嘅，即係所以我點樣講你先會舒服啲啊？先會真係即係幫到你啊，或者點樣？佢哋自己都唔知咯。所以佢哋可能就係想收尾講一下嗰啲廢話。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我心很累咯，係咯。因為處於嗰個位嘅時候，你既想可能就安慰翻佢，俾翻啲自我價值佢，咁但係嗰下其實佢都唔係好聽得入耳嘅，所以我嗰個應對方式通常都係調翻轉頭嗰種方式，即係我啱啱所講嘅係啊，你好廢，不過你唔廢嗰樣嘢係你知道自己廢咗。但係咧，你知啦，好多人冇玻璃心啊嘛，就係有啲人咧，我哋上次研究過啦。佢同可能你嗰啲形象咧講啲咁嘅嘢就冇事咯，但係啲嘢我講就有事咯。係啊，所以唔係咯，個人長得咁和善唔係幾好。你話你屋企人其實多數都唔係好識應對你嘅情緒，咁你點樣真係需要表達嘅時候，你點樣表達？你譬如唔開心啊、嬲啊，即係呢啲感受，你點樣表達俾佢哋聽？即係其實我有陣時嘅情緒表達非常之奇怪，我喊嗰陣時就好難過咯。就係個塊面就好難過，然之後就喊得好樣衰咯。然之後你又知你都冇照鏡，我有照鏡㗎。然之後我嬲嗰陣時我會笑㗎。而家唔係嬲啊！我唔會，唔係我呢個係正常嘅狀態 Okay. 啊。但係唔知點解我嬲嗰陣時都會笑。咁佢哋咪會錯誤翻譯咯？就係好離譜嘅情緒，我嘅面部都係。我就唔知道我點解會咁樣啦，呢個都係被列為我嘅世界幾大未解之謎之一。難過埃及妖后嗰啲喎，好似要加翻我睇下上邊。但係佢哋如果錯誤解讀，咁咪會出現好多故障咯，好多雞同鴨講咁樣。好多時候我同人嗌交就係雞同鴨講啦。
即係可能其實你係難過嘅，但佢係以為你嬲咁樣。我同人嗌交咧，我啲情緒表達係非常之奇怪嘅。例如我同阿妹嗌交啦，每次嘅收尾你估係點啊？你喊咯，係我喊，跟住咧然之後佢就好冷漠咁翻床上面玩手機。正常操作，唔識應對。符合佢嘅人設。跟住咧，如果同阿媽嗌交嘅話，就係你都係喊咯，講。係嘛？又唔係嘅，係鬧得好嚴重，唔係，即係嗌交嗌得好嚴重先會喊。嗯，例如之前啦，我記得我有一次同阿媽喺房入邊嗌交，然之後我就係咁輸出我嘅觀點，然之後佢就係咁唔明白，即係都 get 唔到我想要啲咩，然之後我最後就講到喊咯，然之後我就走出嚟。咁如果同阿爸鬧交咧？同阿爸鬧交就離譜啲咯，就係、其實同阿媽都差唔多，一直都唔太理解我觀點。但個離譜，你覺得係離譜過阿媽嘅？嗯，點解嘅？可能係因為佢本身都冇同我溝通得太多啊嘛。同我嗌交嗰陣時，其實好多家長都係喪偶式嘅去教育嘅。喪偶式，我有冇聽錯啊？咩叫喪偶式啊？即係咧，可能咧喺成長嘅其中咧，佢缺少咗阿媽又或者阿爸呢個角色。哦，你真係講緊喪偶式喎。然之後就係一個人喺度養緊佢，但係呢個喪偶式唔係真正意義上嘅喪偶式，因為喪偶式係指緊其中阿爸啊，又或者阿媽，佢唔理你，就係唔理另外一方，就係自己做自己嘢，然之後咧，另一方就好似就開始自己養呢個小朋友。咁你會唔會同大家姐鬧交啊？會。鬧啲咩咁？其實佢而家都唔太強烈，即係佢可能因為之前係青春期啦，所以先會嗰陣時嚴重啲，嚴重啲。而家冷靜咗。嗰陣時咧勁嚴重咯，我可能咧就講錯咗一啲啲嘢，然之後佢就開始鬧，咁你會點樣對應㗎？喊咯。嗯，嗰陣時都細個啊嘛，就覺得好委屈，諗下就喊咯。咁佢就都唔理你。係啊，嗯，佢可能仲會補刀。繼續插係啊， CG 加啲刀落去。呢段如果俾屋企人睇到，佢哋可能會激死。咁如果係咁，其實你屋企人就同你個情緒溝通係嚴重有有障礙，係啊，有係咪代溝我都唔知。我同你阿妹同一代嘅，其實有嚴重障礙咯。咁你點樣適應佢哋先？我試過適應啊，但係我哋因為都係唔同性格，嗯，而且個價值觀同埋，總之都係好多方面都唔一樣噶嘛。我嘗試過去適應佢哋啊，適應唔到。都嘗試過溝通啦，溝通唔到，所以我而家放棄啦，算啦。其實你覺得你調翻轉，你讀唔讀到佢哋究竟有咩情緒？因為譬如好似你頭先講話，你阿妹係個反應成日都係就好冷漠咯。其實佢同你鬧完交，佢有冇情緒啊？即係佢會有冇唔開心，有冇嬲，有冇咩嘅咧？佢以我同佢鬧啦嗰陣時咧，佢鬧完交係真係好似冇咩嘢咁，好似啱啱傾完偈咁樣，即係食生菜咁樣。哦，好似就係得我一個喺度無能狂怒。咁你會唔會即係如果我調翻轉係你，我可能會諗嚇，咁係咪得我一個在意呢個關係㗎？係咪得我一個？即係我會咁諗咯，可能即係你好似唔 care 咁嘅。反正我唔知道佢諗緊啲咩啦，我又唔係佢肚入邊嘅嗰條蟲，係咪？都係嘅，但係可能都真係因為即係性格好唔同意，會導致即係呢類型嘅表達相當困難咯。本身我覺得即係好似 inside out 咁樣，即係裏邊咧佢各種情緒其實一開始都係未能夠理解大家，就連同一個人裏面嘅各種情緒，佢哋都有張力係咪？我覺得有時我哋連自己嘅情緒我哋都可能唔係好理解或者解讀錯咯。即係喺我作為一個成日壓抑自己情緒嘅人嚟講啦，即係作為一個習慣咗用理性去做人啊處事，我覺得我都要係學習，即係認識我自己裏邊真係有啲咩感受，然後嗰啲感受其實佢想講啲咩咧，佢想點樣幫到我咧，對我嚟講都係好大嘅功課咯。
即係我哋尚且都未明白自己全部嘅情緒。究竟譬如我今日喊，我其實係因為嬲啊，我因為唔開心啊，我因為受傷啊，定係點樣咧？我理解自己都唔容易啊。其實我覺得理解人哋都好難咯。即係因為我都有去見輔導，去挖掘一下自己啊，去做一啲整理咁樣。咁其實佢係教咗一個方法，T 人有講方法系列，就係用冰山嗰個 model 去理解自己個情緒。咁由一開始嗰個一啲事件嘅表徵啦，即係你講翻成件事出嚟啊咁樣。咁呢一啲對於 S 人嚟講係應該好冇問題嘅咁樣。咁我哋去講翻嗰件事嘅開頭始末咁樣。咁去到下一層啊，其實呢一個帶俾你有啲咩感受咧？最簡單嘅喜怒哀樂咁樣。咁然之後就再去到其實每一層感受之下咧，可能又係另外一個感受嚟。你喺嗰個我比較常見嘅就係憤怒啦。咁我嘅憤怒背後可能其實係一個哀傷。咁哀傷再底啲就係其實你喺度關注緊啲咩，定係其實佢係同你本身嗰個價值有啲咩衝突咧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就係一層一層一層咁樣去再問自己，去剖析自己，然後去到最底啊，我個人我最核心即係嗰棵樹啦咁樣。我關注緊啲咩咧？我關注緊自由，我關注緊自我，我關注緊關係等等咁樣。咁然之後就再去到嗰層啊，當我明白咗更加多嘅時候，由嗰個情緒嗰度行翻出嚟就好多咯。因為我成日都會講就係其實一個人個心係有容量嘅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有 CPU 嘅。咁當你嗰個 CPU 係100% 俾你嘅情緒佔據晒嘅時候，其實都冇辦法係有其他嘅空間，你可以理解到件事，你可以知道自己究竟係點樣嘅狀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對於我自己我都可以 compress 我當下嗰個情緒，我去到之後先爆得，我先處理嗰件事，我之後先爆都冇問題咁樣。咁但係嗰個情緒係存在，所以我就係用呢一個冰山嘅 model， 我去了解多少少究竟我當下我係點樣嘅咧咁。咁然之後就再去到我嗰個價值層入邊，我最關注嗰件事，我最關注嗰個 point 係啲乜嘢，然後我再了解我自己，我明白我係有呢個情緒，我唔抗拒我呢個情緒嘅。咁然後由上面最頂層落到最底，然之後自己再浮翻上面，咁我就消化咗落我呢個情緒咯。我冇嘢講。我純粹係佢咁講嗰時，我咁樣諗啫。即係作為你比較即係感受多啲情緒嘅人咧，其實會唔會有陣時我都唔明點解就係湧咗嗰啲情緒出嚟咯？佢一直都喺個 background 度嘈咁樣，都冇咁多解釋添啊！有時我覺得，你有冇咁樣嘅經歷？有啊。當我大腦俾好多情緒佔據咗之後，我理性咧就可能就剩翻嗰0.幾%，就有 CPU 咯。然之後嗰啲情緒都喺我耳邊嗌：喂，快啲去做點啊！快啲點樣啦！去驅動住我去做一啲好情緒化嘅行為啊！就係嗰種你要當你嘅 CPU 回復正常之後，會覺得自己好蠢嘅嗰種行為。但當你有時去回望嘅時候咧，即係可能我哋已經比你多幾年啦咁樣。咁我去回望我呢啲嘅情緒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感嘆，又或者係我點解當時我會做得出呢一啲嘢嘅咧？可能就係去到日後成長嘅時候，咁呢一啲就會成為你嘅一啲養分咯。我可以舉一個實際嘅例子，就係當我喺第一份工嘅時候，我提出辭職。咁因為當時佢係即係嗰對嘅夫婦就我老闆，咁跟住就喺一個annual dinner 入邊，咁就拉埋我媽去一二角咁樣，然之後就同佢講話我幫你教緊呢個女咁樣。咁我覺得喺工作上你蝦我唔緊要，但係你冇踩到我屋企人。咁嗰一下我已經係憤怒去到極點啦咁樣。咁然之後第二日咧，我就揾咗3張 A3 紙，一張紙一個字，我辭職。係啦，黑色字，跟住然之後就寫低咗佢，跟住然之後就做緊紅色筆框住佢。咁然之後，因為嗰度係一間大公司嚟嘅咁樣，咁佢哋有房坐，跟住然之後就黐咗喺佢哋個房嗰度出邊咁樣，等佢哋冇面咁樣，蝦我啊嗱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
我就當時去咁樣宣泄咗我嘅憤怒啦咁樣。咁而事後即係過1-2年，我自己諗，我點解會做咗呢啲嘢嘅咧？可能咁樣對於個社會觀感唔係太好喎，咁樣都會有呢一啲嘅東西發現。咁但係我而家再去睇嘅時候，我回望翻啦，我好佩服我當時嘅勇氣，因為我而家已經做唔出啦。對於個社會觀感係咪真係影響少？俾你一個 like。我係同你哋調轉咯，即係我其實唔係冇情緒嘅人咯，我都知道自己嘅情緒嘅，但係我都真係幾壓抑，因為我可能責任感太重啦，經常都要確保自己有正常運作啦，所以我其實係一直都有意識我啲情緒喺個 background 好似人哋做緊嘢嗰陣係咁播啲有啲裝修聲或者播啲音樂喺背景咁樣，然後長年累月咧我就係一路無視佢，我就繼續做嘢咯，咁係有後果嘅，即係你冇俾嗰啲情緒適當咁表達佢究竟想講啲咩咧，導致我自己裏邊個內耗好嚴重嘅，然後可能我儲埋一啲情緒，最後就會突然間有一次爆炸性咁鬧人咁樣咯，或者有一次爆炸性咁喊咁樣咯。係，但我從來都冇直接令到個情緒，即係平時冇讓啲情緒失控，然後做啲我覺得後悔嘅嘢，我就冇試過嘅。但係調翻轉，我覺得係我自己要學嘅就係，我其實要 pay more attention to 我啲情緒，我要得閒揾佢出嚟傾下，聽下佢想講乜嘢。即係如果用個電影嗰啲角色嘅描述，就係其實得閒要同佢哋即係傾下偈，聽下佢哋究竟其實想為我做啲乜嘢嘢。咁我覺得可能我個人會平衡啲同健康啲咯。係咯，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睇下有啲咩題目咧可以同大家一齊傾嘅。如果大家有想聽我哋傾嘅題目咧，就可以喺樓下 comment。阿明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希望我講嗰啲嘢咧，下次咪咁模糊，咪咁難明。係你似乎你個理想自我仲未達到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